Hello，歡迎收睇今期大肚相嘅分享。咁我哋就揀咗32週嘅時候去影嘅。事不宜遲，咁首先呢，去到 studio 嘅時候呢，就有化妝師會包咗一個嘅化妝啦，同埋 set 頭嘅。而衫嗰方面呢，其實 studio 有提供嘅，但我哋就自己帶咗。咁第一套就襯咗藍色嘅。另外自己可以準備啲小道具啦，我哋就帶咗奶樽啊，跟住有 BB 個名嘅吊飾啦、衫仔啦、帽。另外呢個 board 呢，就係 studio 準備，可以砌返 BB 個名啦或者日子嘅。好，我哋睇下成品先。咁第二套衫呢，我就揀咗粉紅色嘅。其實成個 package 呢，咁佢係影3個鐘，頭2個鐘嘅時間呢，都係喺室內 studio 嗰度影嘅。雖然地方唔算好大，但係攝影師好細心啦，同埋佢都會教我哋擺唔同嘅 pose 啊，用唔同嘅道具去影相啊，咁影出嚟我覺得都幾溫馨，同埋我都幾滿意嘅。今次雖然呢要換幾套衫啦，影咗唔同嘅造型，但係比我想象中呢係舒服，同埋唔會話好攰，因為始終32週近期個肚好重啊，咁都擔心好攰。咁影完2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落樓下行咗去影室外啦。其實都係喺 studio 附近嘅，有啲美中不足嘅就係本身可以影日落啦，但係嗰日陰陰天。不過呢輯相已經好有紀念價值，同埋好滿意㗎啦。好啦，下期見。